各位老友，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8號風球啦，8號風球啦！我唔記得喺街市買餸添，點算好啊？睇見屋企個雪櫃只有雞蛋，唔使驚，等我將佢變豬肉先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哇！你睇我幾多蛋，已經呢幾日都不斷食啦。哎呀，點解啊？因為打大風啊！我買完，太太又買，咁冇辦法啦。哎呀，真係激死人啦！咁一定要食啲健康啲嘅。今日就不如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無油煎厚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簡單，因為一滴油都唔落嘅。點啦？咁就做呢個啦。好，無油焗厚蛋。嗱，無油焗厚蛋好簡單啦。嗱，首先就將6隻啦，嗱擺落去先啦，逐隻打啦，都驚佢啲蛋又有壞啊。嗱，好奇嘅喎。嗱，呢啲中國大陸蛋咧，有嗱啲色咁樣嘅，有時咧就好靚色，有時係淡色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嗱，大家估下呢一隻同呢一隻嘅顏色係咩咧？係估唔到嘅，可能呢隻係深色都未定，呢隻係淺色。嗱，我估呢隻係深色嘅，我估㗎咋嚇。嗱呢隻就深啦嚇，係啦，嗱呢隻咧你見到佢個殼咁深咧，我就可能估佢係淺色啦。嗱，冇錯啦，嗱呢啲都係講經驗啦。估中係點啊？估中有寶咩？嗱，估中即係玩遊戲啫，就好似開咁解。嗱，淺色好啦，係啦，咁我要揀隻深色噶啦嚇，啲因為靚啲，好揀隻深色嘅，係啦，我揀隻深色。哎呀，都係淺色啊！唉，所以賭博都係唔掂噶啦。咦，咁少嘅整多2隻啦，係整夠8隻咁嗱聲清貨啊嘛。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啊，真係，唉，真係 OK。好，整多2隻落去8隻，好，哇，好啊，掂，好整多隻。我想要隻深色嘅，深色就揀隻最淺色嘅。嗱，最淺色嘅就希望佢係深色。有時呢嘢就係咁噶啦。唉，真係冇錯啦。嗱，好簡單，8隻雞蛋，攞隻筷子發一發佢先。好啦，嗱，其實煎咗之後咧就咁食就得啦，呢個厚蛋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落翻少少芡汁落去啦。我哋咧首先落少少鮑魚汁啦，大約係1個湯匙嘅鮑魚汁啦。嗱，呢個泰國嘅嚇，佢冇咁鹹嘅。跟住咧就落翻半個湯匙嘅生粉。好啦，一陣溝少少水落去就撈就得啦。好，而家馬上過嚟無油焗厚蛋啊！好，過嚟。嗱，我咧就用呢隻鑊啦，用咗好多年噶啦。咁我哋開大少少火。嗱，呢啲鑊咧唔可以乾燒噶。你如果生鐵鑊嘅咧就燒紅佢先，燒紅佢先好落。咁但係我呢啲鑊咧就唔可以一燒得太耐咧，佢會乾咧，隻鑊就廢咗噶啦。所以我哋基本上咧用親嗰時咧落咗油先嘅。但我今次唔落油咧，但係我又要佢熱地喎，所以咧我都要燒一燒佢啦嚇，燒一燒佢先。嗱，燒一燒佢，咁有少少興啦，唔能夠太耐㗎啲鑊，如果唔係就玩完啦，又要買嗰隻啊。不過都係好用嘅。嗱，乜嘢油都冇落嘅，大家睇到啦。嗱，咁樣就係落去啦。嗱，慢慢。係啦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好啦，而家有咗喺度，有咗雞蛋，冇油，做乜嘅咧？咁樣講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個火收翻到去最細，好啦，而家就冚住個蓋，好，冚住個蓋，唔好理佢住，用一個細火，最細個火去咁樣煮佢2-3分鐘，睇一睇個蛋嘅變化先，一陣間要熄火焗一焗噶，其實就等於用焗爐咯。只不過我當我冇焗爐，就用隻鑊嚟做快脆啦。好啦，嗱，2分鐘之後我就要熄火噶啦。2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講啊。嗱，咁樣開住個最細火焗咗佢2分鐘，我哋而家要熄火啦嚇，熄火唔好理佢，因為咧你又唔好打開蓋喎，千祈唔好打開鑊蓋，因為咧一打開鑊蓋咧就冇咗熱力啦。而家咧其實個未有耐啊，8隻雞蛋仔啦，即係如果等於大蛋啊5隻到嘅啫，話俾你聽。咁由佢焗先。等佢凝固啊！咁好簡單，等佢凝固，一陣間轉2-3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又要開翻着個火噶啦嚇。好，嗱，而家由佢咁樣自然咁樣焗佢先，焗佢2至3分鐘，一陣間就再同大家講。熄咗火2至3分鐘，你睇到啦，嗱，有啲蛋漿係未結，有啲係結咗噶啦嚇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呢啲蛋漿咧係唔會再凝噶，因為已經唔夠熱力啦，所以喺2分鐘之後2-3分鐘之後，我又要開翻着個火啦喎，開翻着個火先。等佢燒一燒就即刻又收翻細個火啦。
好，收細個火，係啦，好啦，而家咁又煮佢2分鐘。嗱，咁一陣間跟住又熄一熄火就得啦。好，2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嗱2分鐘啦，開咗個火，而家又係有一個遊戲啦。而家就要熄火啦嚇，熄火。好，熄咗火之後咧，而家啱啦，就好似頭先第一轉咁，由佢再焗2分鐘。嗱，你睇下面頭咧，仲有少少呢啲蛋黃嘅，所以佢裏邊嗰個蛋心咧都係好腍嘅。所以而家就係用焗嗰個方法啦。咁 OK 啦，咁焗佢2分鐘、3分鐘，我就可以攞出嚟切俾大家睇啦嚇。好，一陣間攞出嚟啊，一陣間先，3分鐘後。嗱，喺焗緊嘅過程之中咧，佢呢隻雞蛋會脹㗎，因為其實隻鑊係熱開嚟啊嘛，好似焗蛋糕咁嘅。當然我冇麵粉啊、發粉啊，咁即係話俾大家聽咧係正常嘅，咁樣先可以焗熟佢嘅。仲焗多佢分零鐘啦嚇，等佢焗到3分鐘都要攤凍佢㗎。好，轉頭就攞過嚟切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已經哇焗咗好耐啦，哇你啲水分都 OK 嘅，打開先。點解先？哇好熱啊！嗱，仲係漲緊嘅，咁而家咧就攞佢出嚟啦。究竟會唔會黐底嘅咧？咁你如果生鐵鑊咧，如果你點講咧？如果你燒得佢勁，唔會啊喺度，哇已經喐啦喂，咁啊倒佢出嚟先啦，攞隻呢啲砧板嚟切，哇小心啊！已經唔會黐底啦，哇都已經呢隻啲厚蛋，嗱一塊咁厚蛋，哇好正啦！嗱咁其實呢塊係咪好靚啊？你睇下喂，哇喂呢個厚蛋，調轉俾你大家睇下先。唔夠均勻啊！如果均勻啲，整多2隻仲好啊！厚蛋嗱呢個焗嘅咋，一滴油都冇啊嚇！仲要熱辣辣嘅，我都要切俾大家睇下噶啦。嗱，咩叫無油厚蛋咧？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咪以前食嗰啲餐蛋包啊、啲厚蛋啊，咁佢梗係用焗爐啦。啲壽司咪雞蛋壽司嘅咧，咁又係焗爐焗啦。嗱，咁你切開佢，嗱咁啊俾你睇下有幾厚啦。睇下塊蛋，OK。嗱，喂，睇下先。係咪厚嘅先？睇唔睇到好厚嘅先？嗱，係咪好厚啊？你睇下嗱，呢塊蛋厚辣辣嘅 ，OK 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就切開佢咯。嗱，好簡單啦，冇油噶。嗱，好簡單。咁我哋咧就其實咧而家咁切就咁食都得嘅。咁頭先你可以落啲鹽落去嘅，不過我唔中意咁樣食咯。嗱，咁你而家切開佢一嚿嚿。嗱，你喂幾厚？哇，喂厚，好似厚火腿咁。我哋咪切開佢咯。好，等我切好晒，就再同大家講。嗱，頭先校定咗一湯羹嘅鮑魚汁，好鹹味嘅，少少生粉，嗱落少少水落去，係啦，其實係想打翻個芡，撈落啲蛋度，其實唔打得嘅，嗱咁攪勻佢先啦，因為有生粉，睇結結地咧好味啲啦。嗱，如果你用蠔油咧就深色啲咯，我用呢啲淡味嘅鮑魚汁咧就 OK 噶咁咯。嗱，打個芡落去，係啦，開大個火啦，都幾好食㗎呢個蛋，因為我做過幾次，啲僆仔都中意食。咁你可以咧，你就唔係淨係咁樣炒嘅，你可以炒啲蝦啊、炒啲魷魚落去，咪一味餸咯。你明唔明啊？譬如你炒西蘭花咁都得㗎啦，咁薄薄地 ，OK 就倒翻晒頭先啲蛋落去啦。我其實係有味㗎嘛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因為呢啲鮑魚汁有味嘅，咁啊兜佢。嗱，我用咗8隻雞蛋嘅關係啫，嗱好簡單，咁樣索佢，哇正！咁佢啲蛋就好香啦，OK 啦 ，OK 好拎過嚟啊，拎過嚟上得啦，拎過嚟。而家上啦，嗱將佢嚿嚿都反翻去蛋黃嗰邊先啦 ，OK 啦，咁啊，喂你睇下咁樣嘅唔會散嘅，厚辣辣嘅，睇埋啲蛋啊，好厚身嘅，咁啊而家咪得咯。嗱我呢啲有時咧就簡單冇油啊，一滴油都冇，即係最緊要話俾大家聽，嗱咁樣擺落去咁攞你如果要深色嘅芡汁咧，你咪落個蠔油芡咯，甚至乎落啲生抽老抽得嘅。咁因為我啊中意即係清清地咯，咁又滑滑地啦一個真係簡單啦，又咁樣倒落去啦，唔好煩啦，係啦，哇簡單嗱打個芡汁落去，其實就係咪應該揾啲檸檬葉啊同埋呢個辣椒咁啊靚啲啦咁 OK 噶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好簡單嘅一味餸啦，一個8隻雞蛋，無油就煎雞蛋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啦都好簡單，一嚿嚿夾得起嘅喎，你睇到最緊要希望大家都試下。咁我試嚿俾大家睇下啦，嗱咁厚個蛋嘅感覺係點嘅咧？嗱又有少少芡汁落去，嗱又唔鹹㗎少少味就得㗎。嗱咁我試一試啦，你睇下佢個厚度真係 OK 嘅，唔燶㗎，你千祈唔好以為係燶啊。OK 啊，試一試先。哇，好味啊，好似〜
食緊麵包咁啊！哇，咁味道啊！哇，啲蛋好香啊！哇，幾正！哇，喂，呢個好食啊！嗱，呢個因為你哋可以整多啲噶，喂，譬如我哋少人食飯，我整咁少嚿嘅啫，今日都好多餸，希望大家都有機會試下一個冇油焗口蛋啊，一啲油都冇噶吓，正啊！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各位老友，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喺打風嘅時候，去到街市想買到好嘢平嘢，都有一啲方法嘅。等我而家就同大家講下我呢個方法啦。